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嘅頻道啦啊！我係 Jeffrey。今日咧，我哋又特登邀請到我哋嘅一個榴蓮專家阿 Kel 嚟幫大家做一啲榴蓮嘅分享啊！因為咧好多朋友好中意食榴蓮咧，但係咧成日俾人哋呃啦啊！今日咧，我哋又特登邀請到我哋嘅阿 Kel 嚟幫大家提供一啲資訊，關於點樣去辨識正式嘅貓山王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嘅影片啦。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嘅頻道啦。Hello。今日咧，我哋又邀請到我哋嘅榴蓮專家啦阿 Kel 嚟為我哋做一個介紹，關於而家好多朋友咧就係非常中意嘅榴蓮啦嚇。咁阿 Kel 你介紹下自己先啦。大家好，我名叫 Kel 啦，小姓黃 ，Kel Wong 啦。係啊，榴蓮佬入邊咧，佢係最靚仔噶啦嚇。OK，咧今日咧我哋就因為好多觀眾咧係好中意食榴蓮㗎嚇，但係咧好多時候咧買榴蓮你知道啦，買榴蓮好不時候俾人哋係話買到唔正宗嘅榴蓮啦嚇，所以今日咧我就特登邀請我哋嘅呢個Durian Specialist， 我哋嘅阿 Kel 咧嚟幫大家做一個分享，關於我哋依家最興嘅一個榴蓮啦，叫做貓山王啦。好啦，咁我哋又開始我哋今日嘅呢個分享啦OK， 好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呢個話題啦嚇，關於貓山王啦嚇，所以由我哋嘅阿 Kel 嚟幫大家做一個分享㗎。OK， 好，咁我哋又開始啦，阿 Kel 今日我哋嘅分享啦首先我哋講下啦，呢個名咧，貓山王點樣嚟嘅咧？咁其實佢有好多隻名嘅，我哋馬來名咧就叫 Raja Kunyit 啊。咁Kunyit呢個字咧就係我哋黃薑粉呢個香個黃薑粉啊。咁點解咧？因為佢嘅肉色啦，當你開咗裏頭嗰啲肉色咧，就好似金黃色嘅，就啲馬來人睇到咧，哇！真係好似呢個黃薑粉咁嘅顏色，咁就俾佢呢個名啦，Kunyit 啊，咁就佢Kunyit中王啦，咁就Raja Kunyit啦。有啲榴蓮我哋買咧係冇嗌佢名嘅，係嗌佢嘅呢個登記編號，都佢嘅編號號碼係197。呢個就係等於佢嘅登記號碼啦，係咪啊？係啦，身份證咁啊。呢個貓山王係嚟自邊一個地方咧？呢個貓山王嘅歷史咧係相當之長嘅，1874年100幾年歷史嘅。咁邊個開始種先嘅咧？早期啲中國人移民到嚟我哋馬來西亞南洋嗰時候咧，咁佢就喺呢一區啦，我哋馬來西亞西馬嘅東海岸嗰度，差唔多到泰國嘅邊界啦。呢個地方叫 Tanah Merah。咁喺一個河嘅中間一個島咧，佢種落個母樹。目前嚟講，個母樹都已經死去啦，因為太老咗。咁落嚟嗰啲都係喺佢嘅母樹嗰度分支出嚟嘅。點解會嗌到貓山王咧？呢個地方好多人講來自呢個瓜木生，即係呢個貓咁解啦。因為係由呢個母樹駁支出嚟，咁就喺80年代嗰時候咧就駁到去瓜木生啦，即係佢嘅源頭咧就係喺呢個吉倫登呢個地方嘅，就係後期先帶過嚟，即係我哋嘅呢個中部呢度呢度啦，所以變成咗而家就好出名呢個貓山王就係呢個原因。咁落嚟啦，係我哋講下點樣辨識呢個貓山王啦，好嘛，阿 Kel？係啦，買呢個貓山王，因為價錢咁貴咧，咁樣要識分啦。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俾人呃嘅，因為好多人咧就會將攞類似咁嘅榴蓮咧，就嚟當係貓山王咁樣高價咁樣賣俾你嘅。所以我哋而家講下啦，點樣如何睇呢一個係貓山王？點樣如何分係呢個貓山王咧？咁貓山王嘅呢個刺咧係比較特別啲嘅。一般榴蓮嘅刺會比較密啲啦，咁貓山王嘅咧就會比較開啲嘅。咁佢咧睇落去好似金字塔咁樣。呢個係一睇落去明眼就好容易分到係咪貓山王先啦。其他品種咧就一般嚟講都會嘅刺會比較密啲，好似右手邊呢個圖片咧就係呢個蘇丹王咧就比較密啲嘅。OK， 咁接落嚟咧，仲要咧就要睇下呢個榴蓮嘅 pat 啊，睇下後邊啊。最大嘅呢個特徵咧就係你當佢睇反起上嚟睇嗰時候咧，你就會睇到有一個星嘅形狀喺個底嗰度嘅。每個貓山王一定要有有可能係大隻啲，有可能係細型啲啊。咁嗰個 logo 咧係唔會走嘅，一定要有喺嗰度。
咁我右手邊呢個圖片咧就係呢個蘇丹王啦，你會睇到佢心媽就會好窄嘅。好密喎，幾個刺喎嚇，好似呢個貓山王下邊嘅話咧，就好密啊！真係好明顯呢個海星嘅呢個圖案咯。仲有咧就要睇下佢呢個嘅冠嗰度，皇冠嗰度咧，即係一般嚟講咧，貓山王嘅刺咧就唔會生到去嘅頂嗰度嘅，佢就會留翻一個位，好似一個皇冠咁樣嘅，好靚嘅。呢個蘇丹王咧，你就會睇到心媽啲釘咧就會生到去嗰個頂嗰度咁樣就冇留個位嘅，呢個係其中之一個特徵嘛。其實我哋睇個榴蓮係咪新鮮咧，係咪今日跌咧？咁就喺呢個證啦，呢個證係最明顯嘅。如果佢左上面黑黑地咁樣、腍腍地咁樣咧，通常咧都係會係隔夜有啲沉密嘅，又或者係尋晚夜跌嘅榴蓮嚟嘅。通常咧一朝早出嘅新鮮嘅榴蓮會係好似呢個蘇丹王嘅右手邊咁貓山王嘅特徵咧就係佢嘅證咧就會比較瘦，相當啲長啲嘅。同其他品種咧就通常其他品種嘅證咧會比較短啲。OK， 好，呢個就比較簡單啲，比較容易認啦嚇，因為長啲㗎啦嚇。哇，好靚啊！最重要啦嚟到。係啊，一睇到佢嘅顏色就流口水啦。左側面咧，貓山王咧係好特徵㗎，佢嘅金黃色一睇落去都好想食啦呢個顏色。係，一睇落去又流口水啦，真係。係啦。其他啲榴蓮咧，一般嚟講比較淡色啲嘅。係啊，呢個蘇丹王睇落去嘅顏色就爭好遠㗎啦。一個問題啦嚇，咁呢個肉咧，你睇好似稠稠地咁樣，真係好啲或者唔好咧？咁稠稠地嘅話，通常我哋揀果咧就如果你係買一盒已經開片咗咧，咁你冇得睇個皮啦，咁你淨係睇個肉嘅話咧，點樣衡量佢係咪好嘅咧？其中之一個特徵，一個老樹啊，即係30幾年以上嗰啲樹嘅肉質咧就係會巢皮嘅，咁即係嗰啲就係老樹。巢皮越好啦，係咪？咁咪要分喎，唔係嗰啲你好濕到咪好多水嗰啲巢皮，唔係喎，呢個係乾，不過佢嘅皮係巢咁樣嘅，硬巢咁樣喎。即係乾身巢皮。係啦。OK， 哇，咁多果嘅。呢一個圖片咧，其實要同大家講下你睇到個榴蓮殼咧，有咁多種顏色嘅，有鮮青色啦，有呢個啡色啦，亦有呢個灰灰地色啦。究竟係咪個個都係貓山王？其實有咩分別咧？哇！俾咗我揀啊，我又揀最青嗰隻咯，喂。係啦，通常我以前咧未對榴蓮有認識咧，都會揀個鮮青色啦，睇落去都開胃啲啦，係嘛？係啊，靚啲啊嘛。鮮青色咧就代表係啲後生嘅樹啦。一般嚟講係10年到啦，亦或者係以下。咁佢而路咧，佢嘅殼嘅顏色咧就開始轉啦，開始轉去帶呢個灰灰地顏色啦，灰青咁樣啦，咁會轉去呢個啡色咁樣咁呢啲係老樹啦，老樹就唔會有鮮青咁嘅顏色啦。個 size 啦，好多時候你就會睇到啲人講，哇呢個係大果3-4 kg 啦 ，A 果3個 A 果大嗰啲咧，其實老樹咧就唔會有咁大粒嘅，老樹得翻頂籠都係2個幾 K 咁嘅。OK， 即係我哋要分唔好貪大隻啦，係咪啊？係啦，最重要係味道咁嗰啲大隻嘅咧係食多咯，咁味咧就冇咁濃啦。咁老樹咧佢嘅肉少啦，不過佢味道就比較濃啲。哇，講到我而家都流口水咯喎！咁阿 K， 除咗我哋呢個貓山王之外咧，你有咩特別介紹啊？馬來西亞咧有好多榴蓮品種咧，咁當然啦，貓山王係好出名啦。咁仲有其他啲咧都係好出名下嘅。即係打個比例咧，貓山王就好似一個海鮮煲咁樣啦。大家都好中意食海鮮煲，不過你冇理由餐餐都食海鮮煲啊嘛，食得多都會滯啊，厭嘅，會滯嘅。咁你會諗下，其實出邊仲有其他嘢食啦，好似我哋馬來西亞好出名嘅肉骨茶啦，仲有好多你想去試噶嘛。咁其實馬來西亞有好多唔同嘅品種嘅。我呢度簡單啲解釋下啦。好似右手邊呢個咧，已經開咗入盒嘅呢個我哋叫竹腳竹腳咧，如果係在座啲朋友咧唔中意咁甜嘅咧，中意食啲甘甘地、苦苦地嘅，咁呢個榴蓮咧就係你嘅天堂嚟㗎。可以苦到係咪好緊要、好勁嘅？
啲味咧相當之濃嘅。哇！都左手邊呢個咧，呢個我叫佢法果啦，呢啲咧係冇名嘅榴蓮嚟嘅。呢棵樹已經係百幾年樹，係一棵好特別嘅樹啊！佢嘅榴蓮出嚟咧，你食落去咧，就好似食緊呢個忌廉芝士咁嘅味啊，甜中帶少少苦苦咁樣，食落去好溫和，跟住個味咧，哇，相當之靚嘅。一日一棵樹啫，一日跌幾粒啫。哇！呢個又係特別版啊咁樣，即係。係啦，限量版嚟嘅，個個即係排晒隊嚟等嘅。除咗呢兩個，仲有咩推介啊？仲有好多嘅，我哋睇下另外一個嚟。哇！呢個名我中意個豬嘴喎。呢個榴蓮好特別嘅，我哋唐人就叫佢華人就叫佢豬嘴啦，因為你睇個紅色嘅圈嗰度咧，佢嘴就好似個豬咁啊，粒粒榴蓮都係有呢個突出嚟嘅特徵。咁馬來人咧，我哋馬來人就唔叫佢豬啦，點解咧？馬來人唔食豬肉㗎嘛，咁我就叫佢雞啦，係陰啊，即係佢嘅形狀就好似劏咗個雞，剝晒毛咁啊，成個形狀咁啊雞。呢個榴蓮咧就係佢特別之處咧，就係我哋叫豬油包，即係你一咬落去咧，哇，好似成口忌廉咁樣，哇！你咬落去，哇，好靚好鬆嘅忌廉咁樣，啲榴蓮味哇一味咁樣散發出嚟，都食落去係咪啖啖肉咁樣，或者係好爽啊！如果係佢最高峰呢個品質嗰時候咧，佢會黑青嘅，帶少少青色嘅黑青嘅。咁隔離呢個就係紅蝦啦，係咪啊？隔離呢個紅蝦啦，相信大家都有聽過㗎啦，係啊係啊，好出名嘅喺馬來西亞紅蝦。佢嘅顏色點解叫紅蝦咧？因為真係佢嘅顏色好似呢個紅煮熟咗個蝦殼咁啊，紅色咁啊，鮮紅色嘅。咁如果朋友係好中意食甜類嘅榴蓮咧，咁呢個就係甜中嘅榴蓮係極品嚟㗎啦，就好似你食蛋糕啲艾星咁滑嘅，跟住啲味咧就好鮮香嘅，跟住係帶甜嘅。最靚嘅紅蝦咧喺我哋呢個北部一個島啦，檳城嗰度，佢嗰度種出嚟嘅紅蝦真係全馬冇得比，嗰度係最靚。哇！咁聽落應該係，如果係第一次食榴蓮嘅朋友，應該試下食呢個啦，比較容易入口啦，係咪啊？如果係第一次食榴蓮嘅咧，咁我會介紹下啦。其實食榴蓮有好多方法嘅，一般嘅人咧就去到嗰度就我要食貓山，就成餐都係食貓山啦。亦或者有啲人咧食到咁上下咧，就講我坐低咧，我就想食呢一個品種先跟住食完呢個我食第二個，食完嗰個第三食呢隻，到啱尾先係食貓山又或者竹肉咁。哇！真係唔講唔知啦嚇，一講咧原來都係好多唔錯嘅品種咧，可以推介俾大家㗎。係啊。好啦，最尾我哋都係多謝我哋嘅阿 Kel 嚟幫你做今日呢個分享啊嚇！你睇下我哋阿 Kel 咧開展呢一粒咧，哇正啊！嗰個顏色啊，係咪啊？嗰個榴蓮咧幫我哋阿 Kel 哥一樣咁 sexy 啊！OK， 咁最尾都係多謝我哋阿 Kel 今日撥出幾寶貴嘅時間啦，嚟幫我哋做呢一個榴蓮嘅分享啦。阿 Kel 唔該曬你啊 ，Kel。係唔該。好啦，多謝大家。其實如果你有興趣買榴蓮咧，你可以直接聯絡我。咁我哋都有服務咧，係可以寄榴蓮去到香港嘅。我哋可以聽日坐飛機空運過去香港嘅。咁我哋都可以食得到嘅。好啊，咁呢度咧有呢個阿 Kel 嘅呢個 QR code 啦嚇，大家咧可以掃描下scan 咗之後咧，佢嘅號碼就會出現喺你嘅 WhatsApp 入邊噶啦，係好方便嘅。你可以 WhatsApp 下我啦。我嘅榴蓮咧就係我哋家庭嘅巴嚟嘅，咁我係有一部分喺紐厄丹彭亨州嗰度，大部分咧係喺我哋呢個九州森美蘭州嗰度。因為我哋嘅榴蓮咧就有機嘅，冇打呢個蟲藥呢農藥嘅。咁佢嘅 season 咧，佢嘅呢個季節咧就會比較短啲，咁會早啲。都雖然而家馬來西亞仲有好多榴蓮咧，我哋嘅呢個榴蓮節咧都開始到尾聲㗎啦，所以就嚟緊呢個竹腳係通常係最尾嗰個時候出嘅，到而家就出好多，開始出竹肉。好啊，得啊，冇問題啊。即係唔係買榴蓮都可以同我傾下榴蓮經嘅。咁我哋再一次，我哋多謝我哋嘅阿 Kel 啦咁記得啦，我哋呢個 WhatsApp 嘅呢個 QR code 即係飛上嚟啦。你想食榴蓮嘅話咧，當然啦，揾啲比較信義嘅榴蓮商家咧，就比較唔使驚俾人哋呃㗎啦。OK，咁我哋唔該曬阿 Kel，多謝曬，拜拜。
好啦，我哋多謝我哋嘅阿 Kel 今日嚟到我哋嘅節目咧，為當大家做一啲榴蓮嘅分享啦嚇。咁都係咧，除咗貓山王以外咧，其實馬來西亞咧都有好多其他唔錯嘅品種嘅，好似阿 Kel 所介紹噶啦嚇。咁阿 Kel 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有信義嘅榴蓮批發商啊，所以咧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你想食榴蓮嘅話咧，喺香港都好，你都可以聯絡阿 Kel 睇下佢點樣寄嗰啲榴蓮俾你嘅嚇。咁好啦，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嘅節目啦，一樣啲撳 like、分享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咁我哋下一期節目我哋再見啦，拜拜。